唉，7·1冇遊行，唯有嚟校返隻錶啦。呢隻錶咧就比較麻煩嘅，校日期。我試圖跟足說明書去校啦。今日7月1號 ，no more 遊行，咁我唯有嗱佢咧就校咧。首先嗱，我哋掹出晒個錶冠，跟住咧就將佢校到踏正午夜12點。其實午夜12點呢下呢度應該你會見到佢跳一下噶啦，係嘛？未夠已經跳咗啦。所以你話撈係咪真係踏正12跳咁撚巴撚閉咧？線稿已經即時被推翻。嗱，跟住我哋就校個日期。嗱，佢校日期咧，佢就靠喐呢支時針嘅喎，好撚變態嘅喎。咁而家5號嘛，我哋就要倒行逆施之倒轉咁行，校呢支時針。睇先，應該咦唔係喎？點樣校支時針咧？哦，掹出一格啊，應該掹出一格。唉，放大嚟玩下，不如掹出呢個輪一格，細細聲聽到一聲一格，跟住咧就喐呢支時針。嗱，我哋今次就倒轉行，我因為5號嘛，我倒翻行就4、3、2、1咯。唔係你就要轉到阿媽都唔認得噶啦。嗱，4。中空空咁啊3撈校日期就係咁撚戇鳩噶啦。哇！呢度啲嘢嘅，哇！咪石化咗嗰隻錶，唉，冇理啦。我哋完成咗我哋7·1遊行嘅目的先啦。哦，佢唔係踏正12跳喎，咁撚過癮嘅。定係唔可以向後啊？佢又冇話唔可以向後喎。嗱，7·1嘅咯，咁就咁即係點啊？咁到底而家呢個係午夜定係幾時係午夜先？咁你就成為一個迷惘點啦。如果呢個係午夜，咁又2號喎，又唔係喎。嗱，呢啲教就係好撚有迷思噶。嗱，其實而家呢個先係中午12點喎，跟住我哋要再轉一個圈，先至去返深夜12點啦。呢個可能係深夜12點1號啦。咁我以呢一個為目標向前，就調返而家，去返而家係晏晝2點啊嘛。嗱，晏晝2點即係14點，你要見到支綠針行到14點，就真係晏晝2點咯。咁你睇下佢呢個行經12會唔會跳啦？正路應該唔跳嘅，因為其實係中午12點啊嘛。咁就去返2點鐘。睇先，而家幾點啊？2點02分半，差唔多3分。咁樣嘅應該咁上下先，為咗3分添啊！3分。喂，其實未行嘅，我哋上返鏈畀佢先。正路應該先上鏈，先校嘅，咁啊先時間先準㗎啦。你而家
time lag 噶嘛。嗱，支針喐翻啦，起碼證明隻錶仲 work 嘅。Good。